先睇睇第一條喎，呢條咧就係話考完之後其中一條討論度最高嘅題目啦。咁就係話咧，用一個叫做 probability function 嘅物體，就代替咗平時你見慣見熟嘅 table 啦。咁我會形容呢一條你第一眼見到會嚇一嚇嘅，咁但係可能你用2分鐘定一定神之後咧，就會發覺其實佢根本問嘅嘢同之前俾個 table 俾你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嗱，其實咩叫做 probability function 咧？中文就叫做概率函數啦。咁你可能對呢個字好陌生，但係我夠膽話你讀得 M1 嘅一定有見過呢個 concept 嘅。我舉個例子啦，例如果我哋講平時 binomial theorem，例如啦，我哋做7個 number of trial， 跟住咧 probability of success 咧就係0.2，即係舉個例啦，每日有2成嘅機會落雨，咁依家就連續7日，我哋睇下有幾多日會落雨咁樣。咁譬如我要計 probability 嘅7日入邊要有3日落雨嘅 probability 就係咁樣啦，最簡單嘅 binomial distribution 啦。其實呢嚿嘢咪就係嗰個所謂嘅 probability function 咯，嗰個計出嚟嗰個 value 啊，就係個 probability 啦。咁呢度都係一樣道理嘅啫。佢話俾你聽個 probability 係呢嚿嘢，然後咧 x 咧就只可以係1、3、9。我一次過數晒2個版本先。OK， 咁樣1、3、9。咁如果我嘗試將佢變做一個 table 嘅話，咁會發生咩事咧？嗱，不妨一齊做一做喎。好啦，當 x 個 value 係1、3、9嘅時候咧，咁嗰個 probability 啊 of 呢一個 x 等於乜嗰個 value of x 啊，咁第一格咪就係將個 x 換晒做1咯。咁所以其實呢嚿嘢就係代表 k 乘以1嘅3次，再 over 3嘅1次，如此類推啦。第二嚿就會 k 乘以3嘅3次 over 翻3嘅3次，第三嚿就會係 k 乘以9嘅3次再 over 3嘅9次。好，咁如果我畫翻一個咁樣嘅 table， 係咪就同翻平時你哋見開嘅題目一模一樣啊？咁我會話你見到呢一個去聯想到佢咧，應該唔係太難嘅。咁事實上呢一條個 part A 要做嘅嘢好簡單嘅啫，佢就叫你計個 K 出嚟，咁就真係同平時 past paper 做嘅嘢一樣啦。我哋就要知道呢3個就已經係所有嘅 plausibility，所以咧佢哋嘅 probability 加埋要係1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要做嘅嘢就係將佢搬翻落嚟。我偷懶啦嚇，直接將呢堆嘢搬落嚟就算啦。好，咁咧。就係呢堆嘢加埋要等於1，咁剩低就輕鬆啦，係咪？我哋要計翻個 K 嘅啫。咁你睇個 K 唔順眼嘅，我哋咪抽佢出嚟咯。咁呢個就係1 over 3，再加1，再加9嘅3次 over 3嘅9次，懶得撳機啊！好，咁跟住咧，剩低嘅嘢都係計數機做噶啦。我哋就將呢堆嘢撳完計數機之後，就一嘢將佢除過去對面。好。咁所以咧，個答案咧就應該係睇睇先，我抄答案啦。就應該係27 over 37嘅。咁呢啲咁簡單嘅答案，我建議你用分數做就算啦，唔好用個4個 DP 嘅 approximate value 啦，因為你仲有個 B part 咁啊，你攞個 approximate value 落去做樓下都唔着數嘅。好，今日 A part 就係咁多嘅啫。咁啊 A part 咧就值2分嘅，咁個 marking 咧都好容易估噶啦。好，開翻 marking 俾大家睇睇先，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右手邊睇嘅嘢咧都係啲江湖傳聞嚟嘅啫，咁啊大家講個信字啦，咁我都相信應該係嘅。好，咁啊首先咧寫得到3個 probability 加埋等於1咧就值1分 M 分，跟住計到個答案咧就1分 A 分。咁呢條咧係接受用個 4DP 做答案嘅，咁 which is 都 make sense 嘅。好。咁聽聞咧就係呢2行你是但寫到1行都接受噶啦，不過個人建議其實寫第1行會好好多嘅，因為寫第一行啊，你先至叫做清晰地 show 到呢一個代入嘅過程。咁即係起碼俾個 marker 知道，呢3嚿嘢就好明顯係要由條題目度俾嘅嗰個 function 而得出嚟嘅。咁啊跟住自己 solve 完之後咧就計到呢個答案啦。好。咁根據我手頭上買翻嚟嘅卷，冇話我買翻嚟啦，啲考生買翻嚟 share 翻俾我嘅卷咧，咁呢一 part 咧，其實事實上係冇人俾人扣分嘅。
我手頭上有兩個 sample，兩個都係 full mark 嘅 sample 嚟嘅，咁我都揾唔到任何俾人哋扣分嘅 sample 啦。咁事實上呢一條咧都做得相當好嘅，即係我講全港嘅表現嚟講啦，咁個平均分咧都係講緊2分入邊1.72嘅，80幾人嘅。咁如果睇翻當年官方出嘅 performance 咧，咁個數字都吻合㗎啦。咁佢都係話大約有85%嘅 candidate 咧係計到個 value of K 嘅，咁啊應該同翻呢度嗰個86% 呼應得翻啦。好，咁個 A part 就係咁多啦。好，咁跟住到個 B part 咯噃。B part 問嘅嘢咧就相對地難搞少少啦，就問呢個叫做 X bar 係啦 sample mean 啊。咁其實 sample mean 呢一個 topic 咧，對於唔少考生嚟講都掌握得麻麻地嘅。咁佢仲要擺喺第一條嗰度問咧，都少少死槍慘重㗎啦。好，我哋睇下佢問咩先。其實佢問嘅嘢咧就已經算係呢一個 topic 入邊最簡單嘅問法嚟㗎啦。佢就問個 expected value of 個 X bar 同埋個 variance of 個 X bar。好啦，咁望到呢個第一樣嘢要諗啲乜嘢咧？第一樣嘢我哋 recall 翻啲書入邊嘅公式先。咁我哋 suppose 應該要知道咧 ，X bar 嘅 mean 咧，同埋就咁 X 嘅 mean 咧係一樣嘅，係啦，即係個 sample mean 嘅 expected value 咧，應該係等於翻就咁本身嗰個 random variable 嘅 expected value。呢個係書本入邊有嘅嘢嚟㗎啦，我唔詳細解釋啦。咁第二個啦 ，variance of 個 X bar 咧。就唔係完全一樣嘅喎，佢應該係等於翻原有 x 呢一個 random variable 嘅 variance，再除以個 n。n 係咩嚟嘅咧？我哋就會叫佢做 sample size。係啦，咁呢個位要小心啊嚇，係 over n 而唔係 over 開方 n 嘅。點解好多時大家都會有個錯覺，就覺得係 over 開方 n 咧？因為你平時係計 SD 啊嘛。舉例，如果你係計 confidence interval 嘅話咧。好多時你加減嗰嚿嘢咧有個 set 嘅 value 啦，跟住然後咧就係乘以 sigma 或者係 s 啦 ，depends on 你知唔知嗰個 population 嘅 SD 啦，跟住再除以開方 n 啊嘛。咁啊，因為呢一個係 SD 嘅關係，所以佢要除開方，但係呢個係 variance 咧，所以就唔使開方嘅。咁啊，刻意咧睇得出坦白講呢一年擺明係陰你㗎啦，因為咧開方100係靚數嚟嘅，即係100本身係 square number 啊嘛，咁所以。佢會令到你計得好舒服嘅，錯咗都唔知咩事嘅。咁事實上係真係有人咁樣錯嘅。嗱，一陣間再分享啲 sample 啊嚇。好，咁我先睇咗點樣計先噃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抄翻上邊嗰個 function 落嚟先。呢個叫做 kx 3次 over 3嘅 x 次啊嚇。好，抄低佢先。同埋我哋知道埋 k 嗰個 value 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咧，我喺呢度寫一寫啊嚇。佢個 probability function 咧就會叫做27 over 37，再乘以 x 嘅3次，再 over 3嘅 x 次。好，咁樣寫一寫低，咁你一陣間睇起上嚟都舒服少少啊。好，跟住如果我哋要計呢一個 expected value of 個 x bar 咧，好，首先嗱，我會一定寫清楚晒啲嘢嘅。即係起碼話俾個 marker 聽，我係識得啲 concept 嘅，佢哋兩者係一樣嘅。咁而拜翻有啲公式啦，我哋就會知道 x 嘅 expected value 咧，應該就會等於 outcome 再乘以嗰個 outcome 嘅 probability 啦。咁 x 嘅 outcome 可以係乜嘢話139啊嘛，係嘛？係啦，139。好，所以佢就會係等於1乘以27 over 37乘以1嘅3次，再 over 3嘅1次。跟住咧就再乘以3，加3，再乘以要出到3嘅 probability 啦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最後就係加9，又係乘翻出到9嘅 probability 啦噃。好，咁跟住剩低就撳機嘅啫，咁啊應該咧就會計到99。over 37嘅，好，咁呢個就係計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嘅步驟啦。咁啊，跟住到個 variance of 個 X bar 啦。好，咁我叫做分開兩個層次咁樣講。如果你本身已經肯定呢條式係啱嘅話咧，咁你不妨就由呢一個開工機一路咁樣做落去。咁但如果我心入邊唔係好肯定呢條式係唔係啱喎，咁我點樣可以 secure 自己，即係令到自己起碼一定有啲一定嘅分數袋得走咧？起碼計住呢嚿先啦。呢嚿我相信咁多位考生應該會比較有信心計嘅。起碼 variance of x 好多時做 past paper 都會見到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分開咁樣寫啦。我哋計呢一個叫做 variance of x 咧，佢就會等於
咁如果我哋 call 翻啲公式嘅話咧，佢應該就會係等於 expected value of x square 啦，再減翻 expected value of x 嘅 all square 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到呢嚿嘢嘅計法咧，咁我慳翻少少時間啦，費事條片太長啊。咁我就將上面嗰嚿嘢 copy 咗佢就算啦。咁如果考生就冇計噶啦，抄一次啦。好，抄呢堆嘢落嚟，只不過我哋將個 outcome 全部 square 咗佢嘅啫，就係1 square、3 square 同埋9嘅 square 啦。仲有唔好忘記，我哋仲要減翻走原本 expected value 嘅 square， 即係減99 over 37嘅 square， 咁樣啦。咁呢嚿嘢咧，如果冇記錯嘅話咧，撳出嚟個答案咧都幾爛下嘅，係啦。呢嚿嘢咧，睇先，撳一撳機先啦。係啦，撳完機之後咧，見到嗰個答案好衰嘅，仲要連分數都轉唔到嘅。佢其實咧就係1.8幾左右嘅，咁都唔驚啦，都幾肯定呢條數容許你用 4DP 做答案嘅。好，先寫咗呢個先。咁呢個理論上就係約等於你嘅，執到最正應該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好堅持想用 exact value 做答案嘅話咧，咁就睇下你撳機嗰陣有冇撳咗第一嚿嘢先啦。如果你撳到第一嚿係9嘅話咧，咁就會好計少少，因為99嘅 square 咧，大家應該都知道撳機撳到啦，9801啦。跟住咧，然後個分母咧就會係37嘅 square， 咁就係1369咯。咁啊，跟住翻好似小學生咁樣啊，咁啊9乘1369再減翻9801咯。咁所以咧呢嚿嘢我哋就會知道佢睇下先，9乘以1369再減翻9801，咁就會係2520 over 1369，係啦。唔知係咪計數機嘅 bug 嚟嘅咧？呢嚿嘢都應該轉到啊，唔知點解呢個轉唔到做呢個分數啦。可能 anyway 可能係有少少計算上有啲 accuracy 嘅問題啦。咁所以部計數機轉唔到啦。咁但係 anyway，如果用 exact value 咧，就應該用呢個做答案嘅。好，咁啊跟住嗱，咪住先，我未完嘅喎條數。我哋依家計到 variance of x 嘅啫，我哋仲要計埋嗰個 variance of 個 x bar 喎。咁啱啱一開波都講咗啦，我哋 call 翻啲公式咧，我哋就會知道佢應該係等於 variance of x 除以個 sample size， 咁就係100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會等於呢嚿嘢或者呢嚿嘢除100啦。咁所以嗱，我先寫咗 exact value 先啦。咁如果呢嚿嘢除完100之後咧，應該出到幾多下先？126 over 6845嘅。咁如果你寫 4DP 嘅話咧，就應該會係0.0184。好，咁成條數就係咁多噶啦。其實老實講，你話係咪真係好多嘢寫咧？唔係嘅。咁佢算俾分都俾得鬆手噶啦，就叫做5分嘅題目啦。咁我哋又睇睇 marking 咯噃，睇下佢點樣俾分喎。好，第一分 M 分嚟嘅。咁呢個 M 分係 for 乜嘢咧？就係 for up 得出 expected value of x。嗱，留意佢呢個 M 分咧係淨係俾 expected value of x 嘅啫，即係話就算你冇寫到呢一個，你唔知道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， 但係你寫到 x 嘅 expected value， 寫到呢一個咁嘅 expression 咧，呢分 M 分都俾噶啦。咁但係呢個 A 分咧就唔係咁玩法噶嘞喎，呢個 A 分咧就一定要寫到 x bar 呢個 expected value 嘅數值，咁都合理啊。因為你咁樣先係答緊人哋條題目啊嘛，人哋題目係叫你計呢個 EX bar 嘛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淨係寫呢堆嘢嘅話咧，呢一分 A 分會冇咗嘅，咁呢個都相對容易睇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睇埋 variance of 呢個 X bar 嘅 marking 啦。好，首先第一分就係 for 翻我啱啱一開波講嘅嗰條公式啦 ，X bar 嘅 variance 就等於 X 嘅 variance 再除以 sample size， 咁就知道呢一個概念咧就可以直接分 M 分嘅。咁以我理解咧，佢應該係可以 absorb 嘅。咩叫可以 absorb 咧？即係話如果你唔 explicitly 咁樣寫呢一句，唔 explicitly 寫呢一句，然後一嘢寫呢一句咧，咁你咪一次過 show 到晒兩個 concept 咯。第一個 concept 你知道 variance of X 係呢條公式。第二個 concept，你知道呢個 X bar 嘅 variance 就係將原本 X 嘅 variance 除以100。咁如果你一嘢寫呢一句嘅話咧，就應該直接呢一度俾2個 M 分噶啦。跟住計到個最後答案就1分 A 分啦。好，咁應該都相對容易理解嘅。咁呢度有一個位要留意嘅，你計呢一個 variance of X 咧，呢條式係一定要 show 出嚟嘅。如果唔 show 出嚟嘅話咧，呢一分 M 分咧，以我理解係應該會唔俾嘅。
咁用 table 得唔得咧？以我理解應該係得嘅，係啦。一陣間我會 show 啲 sample 俾大家睇嘅，咩叫做可以用一個 table 咧？好，咁我哋就翻返嚟睇翻啲真實嘅例子啦噃。好，先睇呢一個先。係先講咗呢一 part 嗰個表現先啦。5分入邊嗱，呢個咧講明先係日校考生嘅表現嚟嘅，即係佢官方嗰個 report 咧，自修生嘅數據係唔包落去嘅。咁都合理嘅，因為自修生其實好多考嘅根本就係行家嚟嘅，拉高晒個面。咁如果我哋睇日校考生嗰個表現咧，就會比較叫做貼切少少啦，係現實啲啦，應該話係啦。好，咁呢個咧係一個 full mark 嘅 example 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我啱啱講嘅 M 分位其實佢攞足晒㗎啦，呢個1分。跟住呢個1分 A 分有講明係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嘅，跟住 variance of X bar，跟住就講到呢一個啦，跟住就 show 到 variance of X 嗰個 formula 啦，跟住計啱埋個最後答案啦，咁都好完美嘅嘢嚟㗎，一句多餘嘅嘢都冇，5分攞晒，冇完美噃嗬。好，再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啱啱講嘅叫做用 table 啦，因為呢個人咧應該就係佢唔係叫做好熟 probability function，咁佢起碼將佢變咗做一個自己比較熟悉啲嘅樣，寫翻一個平時見慣見熟嘅 table，咁跟住咧就用呢一個 table 去計個 expected value of x 啦，跟住咧就再計個 variance of x 啦，嗱佢計晒呢兩嚿嘢啦，跟住咧就先至再講翻 x bar 嘅expected value 同埋個 variance 係幾多，咁都係完美地攞晒所有 M 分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咧都係一個 full mark 嘅 example 嚟嘅。嗱，如果你可能要抽秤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抽秤佢呢啲咧冇 show 到嗰個代入嘅過程嘅，咁不過以呢一年嚟講可以接受啦。咁事實上我覺得都合理嘅，唔寫呢一個。咁畢竟你代入嘅過程其實 A part 好大機會做咗噶啦嘛，咁佢冇理由呢度又要你再代一次啦。好，跟住第三個。第三個咧，嗱你不妨可以 pause 咗條片，估下佢拎幾多分先。開估咯喎，佢俾人扣咗1分嘅。呢一 part 係佢呢個考生啦，係攞4分嘅。好，點解咧？個人推測啦，好大機會咧就係佢冇 show 到呢一個點樣計出嚟。事實上呢一個9呢個咧，應該就係 expected value of x square 嚟嘅。佢冇 show 到呢一個過程。咁好似我啱啱講啦，你睇翻 marking 嗰度嗰1分嘅 M 分咧。就係講緊呢句嘢嘛，咁佢淨係 show 咗後邊呢一個，冇 show 到前面嗰一個，咁咪俾人哋扣咗呢1分 M 分咯。呢個係我個人嘅推測啦。咁如果你要夾硬揾佢有其他嘢錯咧，係有嘅。上邊呢一度其實佢寫錯咗少少嘢嘅，應該咧就係呢個唔係寫 N， 呢個應該係寫 X bar，跟住就係 follow normal distribution。雖然啦，其實呢句嘢咧就同呢條數冇乜關係嘅，因為 central limit theorem 就係保證佢係 follow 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。咁即係話我哋計呢一啲牽涉到 X bar 嘅 probability 嗰陣咧，就可以用呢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嚟計。咁但係呢一條數嚟講，佢淨係要你計 expected value 同埋叫你計個 variance 啫嘛，其實唔關 probability 事嘅。咁所以呢句説話咧，理論上就同個答案無關嘅。咁我主要見到嘅錯就應該係呢冇得錯啦，即係寫得唔足嘅地方，我諗就係呢一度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我估計就係呢個位俾人哋扣咗1分啦。好，再睇啦噃。好，第4個 sample 咧就比較有趣啦。嗱，睇落好似計足晒所有嘢嘅喎 ，expected value of x 計咗 ，x square 嘅 expected value 又計咗，計啱晒啲嘢嘅喎。咁跟住咧就計埋嗰個嗱，佢呢個位其實佢寫得有啲衰嘅。其實理論上咧就係呢個咧係擺喺前邊嘅，係啦。唔知點解佢調轉咗寫啦。理論上就係計到呢一個 variance of x， 跟住再講 x bar 嘅 variance 噶嘛。咁呢個考生攞唔攞得足 full mark咧？係攞唔足嘅，佢都係攞4分 out of 5分嘅啫。好啦，點解咧？應該就係因為佢呢度淨係寫咗 expected value of x， 見唔見到啊？其實佢成個 step 由頭到尾都冇出現過呢一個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嘅噃。咁所以呢一分 A 分咧就冇咗啦。就係我啱啱講嘅嗰個比分嘅準則啦，你要 show 到你係要計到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係99 over 37嗰分 A 分先至俾，係啦。呢個 sample 就印證到我啱啱講嘅嘢啦。好，再睇下一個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嗱，一睇就知道冇 full mark 噶啦，因為佢 X bar 嘅 variance 根本就計錯咗，呢個0.09嚟嘅。咁好啦，嗱，大家不妨可以睇一睇佢究竟錯邊一個位啊嚇。開估啦噃，佢係錯咗呢一度。如果你啱啱有留意上一個 sample 咧，其實個9應該就係 EX square 嘅 value 嚟噶嘛？點解會咁樣錯咧？因為佢漏咗個減99 over 37嘅 square。其實成份卷佢淨係漏咗呢一個位嘅啫。咁其他嘅嘢咧，佢應該全中嘅。
有計到 expected value of x 啦，有講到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係99/37啦。咁所以咧，應該呢一分 M 分俾咗，呢一分 A 分俾咗。咁呢一度咧就冇分㗎啦，因為 variance of x 嗰個 formula 佢錯咗吧。但係呢一度咧就俾得翻佢喎，因為嗱你睇清楚啊，其實佢呢度做緊嘅嘢就係呢個其實就係 variance of x 咧，雖然計錯啦，咁但係呢個就係佢 claim 嘅 variance of x 啦。咁呢嚿嘢咧其實就係咩嚟㗎？呢個其實就係個開方100，但係佢又 square 翻佢啊嘛，咁即係變相係做緊除100嘅呢個動作咯。咁所以咧呢一分 M 分咧係可以俾嘅。嗱，呢個就係 M 分嘅意思啦，即係佢唔需要你 variance of x 嗰個 value 啱，但係你有做到呢一個 variance of x 除100嘅動作咧，佢都俾一分 M 分俾你。咁所以咧呢位考生咧最終係可以拎到3分 out of 5分嘅，就冇咗呢一分 M 分同埋呢一個 A 分啦。好，再睇咯噃。好，哇！呢個咧就值得攞嚟講下啦。嗱，呢個考生咧就好慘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就估下佢拎幾多分先。好，開估咯噃，呢個考生淨係拎到2分嘅啫。嗱，咁嗰2分係俾咗喺邊咧？就俾咗喺第一分 M 分同埋呢一個 A 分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就由頭到尾都冇講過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咧係等於 expected value of x 嘅。嗱，不過啦，以我理解咁樣寫咧，個 M 分都俾咗噶啦。咁啊呢個 sample 話咗俾我聽啦。咁跟住咧，佢計得啱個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咧，咁啊1A 都俾咗噶啦。好，個問題出現咗喺邊度？第一就係我啱啱講嘅，有人咧會加咗個開方喺度，咁呢個位就錯 concept 啦，因為應該係100而唔係開方100啊嘛。咁所以咧呢一行冇咗，冇分冇 M 分。好啦，咁啊下一行咧，你就咁睇好似已 OK 喎，係咪啊？呢個其實佢成功咁樣計到個 expected value of x square 嘅喎。嗱，我寫低佢先啦。呢一嚿嘢咧，其實就係個 expected value of x square 係啱㗎嚇。咁睇落好似冇問題喎，嗬？個問題出現咗喺邊咧？你睇清楚啊嚇！個問題出現咗喺呢度。嗱，唔係我打錯，佢真係咁樣寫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個問題喺邊啊？係啊，俾5秒你睇下，你自己 pause 住條片啦。係啊，唔真係停5秒啦。好，如果睇唔到嘅話咧，我俾翻上一個考生嘅 sample 俾你睇。啊，呢個冇，呢個都冇。再睇前邊。好，呢個嗱，你望住咯。呢個 version 1，呢個 version 2，睇到個分別啦，係嘛？佢個 square 寫咗喺入邊啊。如果呢個考生個 square 係識得由呢一度掹翻出嚟嘅話咧，咁呢一分 M 分就可以俾到啦。因為呢一分係 for 你 variance of x 嗰個expression 啊嘛。咁佢依家咁樣寫咧，喺個 marker 嘅角度嚟講係當錯嘅，係啦。咁不嬲都係噶啦。M1 近呢幾年都對呢啲括號嘅運用係執得幾緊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考嗰陣咧，稍為有少少唔清醒寫錯嘢嘅話咧，咁係會冇分嘅。咁所以呢一分 M 分又冇埋。咁啊，最後答案當然唔啱啦，所以亦都冇分啦。咁所以換句説話嚟講咧，就係佢淨係拎到 marking 嘅頭2分，跟住個3分全部冇晒。一個幾慘嘅例子啦。咁但係都警惕到啲考生寫嗰陣真係唔該小心啲啊嚇。係啊，或者起碼 check 下卷啦。第一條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就 check 下自己有冇寫錯呢啲大意嘅嘢啦。好，最後一個 sample 啦。咁呢個咧就好慘嘅，佢係1分都攞唔到嘅。啊，睇下佢錯啲乜嘢咯。首先呢句嘢唔知寫出嚟做乜嘢，其實多咗嘅，下邊係完全冇個 P 出現嘅。不過 anyway 啦，當佢寫咗啲多餘，但係又同條數冇抵觸嘅嘢，都應該唔會扣分嘅。個問題出咗喺第一行，佢唔知點解咧，覺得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係由原有嘅 expected value of x 乘100，咁所以咧嗰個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咧，佢乘多咗個100，咁所以咧呢個入分就一定冇噶啦。咁但係最慘嘅就係咧，連呢一分 M 分咧都冇埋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其實作為一個 marker 嘅角度嚟講咧，佢判斷唔到究竟你識唔識得 expected value of x 點樣計。即係話，如果佢有補多刀，如果佢寫咗呢嚿嘢等於 E括號 x 咧，咁啊反而呢一分俾到喎。咁但係佢冇，佢又一嘢將所有嘢寫埋一齊，但係有錯喎。咁啊變咗個 marker 判斷唔到你知唔知道 expected value of x 點樣計咧？咁所以呢一分咧就唔俾噶啦，就變咗冇分。咁我分冇啦。跟住同樣道理啦，
呢一個 X bar 嘅 square 嘅 expected value 咧，其實根本就唔係咁樣計嘅。其實事實上呢嚿嘢計唔到嘅，一陣間 show 個 report 俾你就會睇到噶啦。咁所以呢條式咧都係錯嘅，咁當然都係冇分啦。咁好啦，去到最後啦，好，就最後咧 suppose 先唔好睇呢個住 variance of 個 X bar 咧嗱，如果真係跟呢兩嚿嘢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可以用呢個減呢個 square 嘅。咁但係佢又唔係喎，佢又走去將呢嚿嘢無啦啦除個100啦，跟住咧呢嚿嘢咧就仲大鑊，就除100嘅 square 咁樣，總之就睇得出佢搞到亂晒龍嘅。咁所以呢條式咧都係當錯，咁啊最後個答案又係唔啱嘅。咁所以咧就好慘啦，佢係1分 M 分都中唔到，雖然好似好接近咁樣，咁但係全部都係多咗啲100啊，一係多咗喺上面，一係多咗喺下邊咁樣，咁變咗佢1分都攞唔到啦，就係咁樣。好，咁個 sample 係得咁多嘅啫，咁啊最後啦，我哋睇埋嗰個表現啦。好，咁你會見到咧 B part 佢就講 fair 啦，咁啊梗係 fair 啦，大佬，我哋睇一次個平均分，個平均分先得個一半都冇，係咪？3成啫喎，2分都冇，即係話你計啱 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已經贏咗全國嘅平均，係啊，所以又唔好成日覺得即係話讀 M1 其實一定係好勁先，其實佢即係可能係啲好 standard 嘅題型，佢哋會做得好好，因為in general 都勤力有操卷嘅。我哋之後睇第3條就會見到噶啦。咁但係去到呢啲叫做冇咁 standard 嘅題型咧，其實大家都好睇個臨場狀態嘅啫。即係我會見到有人係講緊攞5啊、攞5星啊，甚至乎呢一 part 咧一樣攞唔足分嘅。咁我睇下有啲咩問題啦。咁啊，其實啲 common mistake 基本上就係啱啱俾你睇嘅嗰啲 sample 嘅 mistake 嚟嘅。X bar 嘅 expected value 或者去除10啦，或者乘10啦。跟住咧 X bar 嘅 variance 咧就走去又攞個 variance of X 就會走去乘10啦、乘100啦，或者除10啦。正確應該係除100啊嘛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睇嗰個所謂嘅 briefing section 嘅 PowerPoint 咧，咁其實就多咗一句嘅啫，就係呢個啦。咁佢就話啦，有啲 candidate 咧就嘗試用呢一個關係去揾佢出嚟。咁但係呢嚿嘢咧喺呢條題目入邊係應該唔可以直接揾到嘅。即係除非你調轉槍頭啦，計到呢一個再倒推算翻呢個出嚟咧，咁係得嘅。咁但係你冇可能透過揾呢一個從而去幫你揾個 variance of 個 X bar 嘅。其實佢講緊嘅呢一個 mistake 咧，就係我啱啱講嘅 sample 7呢一個，佢就嘗試做緊呢啲嘢啦。咁但係當然佢都唔係啱㗎啦。好，咁啊成條數講晒㗎啦，咁啊唔算係一條非常表現好嘅題目啦。咁啊希望呢條片就幫到大家啦。